呢個車輕鐵一期翻新列車不載客。日期2026年7月5日星期日早上9時38分，地點輕鐵龍門站1號月台往元朗方向。係一班即將駛入1號月台嘅列車將不會載客，乘客請勿超越黃線。The next train 列車編號為145，有2卡車，分別有1023同埋1032。路線610。呢個係不載客啊，有2卡車。列車即將駛入1號月台，乘客請勿超越黃線。上車時請小心月台邊嘅空隙。A one-car route 610